校課室嘅入面，我成日見到一個好有趣嘅畫面，家長想拖住小朋友隻手，小朋友就會話我唔要啊。家長叫佢收書包，小朋友就直接轉身行開。呢個時候，好多家長都會好緊張咁樣望住我，眼神好似喺度問老師，我係咪教得佢好差？點解佢咁唔聽話嘅？其實我想同呢位焦慮嘅家長講，你個小朋友進步緊啊！佢唔係想挑戰你，佢只係喺度練習緊點樣運用佢哋嘅權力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帶大家去睇穿呢場權力拉鋸戰，分享一個我喺課室經常用嘅優雅退場秘訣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一起正教。喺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好優雅咁樣退後一步之前，如果你覺得呢啲教養嘅心法可以幫你緩和屋企嘅氣氛，大家可以點讚同埋分享呢一集嘅內容。你嘅支持可以令到更多家長學識用愛同埋尊重去引導小朋友。多謝大家。老師嘅觀察筆記：唱反調係成長嘅標誌。首先，我哋要幫呢個唱反調嘅行為解碼。喺教育心理學入面，我哋會將呢啲行為稱為尋求自主權。大家試下想象，小朋友由出世開始，食乜、着乜、去邊度玩，幾乎全部都係大人決定。到佢哋慢慢長大，佢哋嘅自我意識會開始萌芽，就會想試下如果我 say no 會發生咩事呢？所以喺老師眼中，當小朋友同你唱反調，其實係佢嘅大腦發育緊。如果你喺呢個時候用大人嘅權威去壓制住佢，你只係教緊佢邊個大聲，邊個惡，邊個就係啱。咁樣反而會令佢將原本可以用嚟學習嘅能量，全部用晒用嚟對抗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越大聲鬧，佢哋越唔聽話嘅原因。迎住離開嘅冷戰術。有啲家長會問：咁如果佢賴死都唔聽，我係咪就係咁樣由得佢啊？當然唔係啦。應對權力鬥爭最重要嘅一步就係退後一步。我喺課室經常用嘅一招叫做積極暫停。退後唔代表認輸，而係一種唔爭拗、唔屈服嘅藝術。當你見到小朋友全身繃緊，準備同你大戰嘅時候，你可以平視佢對眼，冷靜咁樣講：我見到你而家好嬲，而老師都覺得有啲悶啊。我唔想喺大家咁有情緒、咁嬲嘅時候繼續落去。我會喺嗰邊坐3分鐘，等你準備好之後，我哋先至再傾點樣解決啦。當你選擇放低嗰條拔河繩，個場景就會由對抗變返做思考，因為冇咗對手，條繩就自然拉唔起啦。俾出尊嚴嘅有限選擇。當大家都冷靜返，我就會用第二個最常用嘅引導技巧：有限度嘅選擇。我唔會問你收唔收玩具啊，因為佢嘅大腦會即刻做一個反射動作，會答你唔收。我會換另一個方式，我哋而家要收玩具啦。你想先收積木，定係先收呢啲圖卡呢？又或者你想自己行入洗手間，定係好似兔仔咁樣跳入去？呢句說話嘅魔力究竟喺邊呢？由於我俾咗尊嚴同埋決定權佢，雖然最終嘅目標都係要收玩具、要沖涼，
但係點樣做嘅決定就交咗俾小朋友嗰度啦。當佢覺得自己有份話事喎，佢就唔需要再透過唱反調嚟證明自己嘅力量。最後，今日想送俾大家一句說話，你係想贏過小朋友，定係想贏得佢嘅合作呢？當我哋學識去調節、退後，俾返尊嚴同埋空間小朋友，我哋就會由一個控制者變返做一個引導者。多謝你收聽今日嘅分享。當下次開始屋企氣氛有異常嘅時候，我哋試下深呼吸，放低嗰條拔河嘅繩。如果你都嘗試過有限選擇2揀1嘅方法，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你嘅成果。記得訂閱呢個頻道，撳一撳個鐘仔。我哋下一集會講由焦慮到勇氣，點樣去陪伴受傷嘅小朋友行出呢個低谷。我哋下次見啦。